同大家分享咧近期大愛啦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過往嗰陣子咧喜歡用啲咩嘅話咧，就睇落去啦。先嚟分享兩款防曬，一款咧就係 SK-II 嘅，另外一款咧就係雪花秀嘅。兩款咧都係 SPF 50+ 啦，跟住咧 SK-II 就 PA 4個加，而雪花秀咧就 PA 3個加嘅。咁兩款咧其實有咩分別咧？先講咗 SK-II 呢一款先，呢一款咧我係日常用嘅，翻工去街去食飯嗰啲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噶啦。我極度中意佢嘅質感，因為咧佢咁樣擠完出嚟就是這樣，跟住咧好推得開啦，跟住好易吸收啦，吸完之後咧唔會覺得乾啦，佢唔會變咗粉末啦，令到你覺得好乾啦。但係咧佢吸完之後咧，你摸落個皮膚咧，你係覺得有搽嘢，但係完全唔會黏膩。你就算之後化妝咧，都唔會覺得好焗身。而家吸完咧摸落咧係覺得有搽嘢，但係咧完全唔會黏膩啦，唔會油光滿面肥冧冧嗰一種，我係好 enjoy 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咧我係中意佢冇色嗰個版本，佢另外有兩個咧係 rose 同埋 beige 啦，係有色嘅，係唔同顏色咁解嘅啫。咁但係嗰兩個咧同我時辰八字都唔夾，因為搽完落我度咧係非常非常之白，好似僵屍一樣，我就唔愛得嗰兩個啦，我就淨係愛呢個嘅啫。咁如果你係比較白淨啲嘅女仔咧，你不妨去 counter 試下咧，睇下嗰兩款咧你中唔中意。咁但係如果你係 tan skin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直接 skip 嗰兩款咧，就 go for 呢一款。咁至於雪花秀呢一款咧，個質感咧都係差唔多嘅 ，that's why 我好愛啦。我之前咧都有 review 過噶啦，我會將嗰條防曬片咧擺翻喺樓下嗰度，just in case 咧你想知道佢多啲啦，同埋其他防曬多啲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咧有個 reference 啦。嗱，咁但係我輕輕講一講先，呢一個咧係我朝頭早出去海旁度治癒自己去散步嘅時間去用嘅，因為係會爆汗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防水啦，同埋係防汗嘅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咧呢個好啱嘅戶外活動。嗱，知一知個質感俾大家輕輕望一望，佢呢一個咧再 milky 多少少嘅，咁但係咧亦都係非常之容易推啦，好快吸啦，亦都唔會泛白啦，所以咧我就咁搽完佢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出去散步啦。散完步翻嚟咧嚇，成頭好似跌咗落水咁樣咧濕晒咧，咁亦都咧係佢堅持得到嘅嚇，因為佢就係 for 戶外活動，所以咧如果係戶外活動嘅日子咧，我就中意用佢。兩款咧，我覺得佢嘅防曬力都係 OK 嘅，因為咧大家見到嘛，我手黑咗好多啦，但係我塊面咧都仲可以力保不失。另外一款咧就係 S 嘅深層清潔面膜，呢個咧我近期非常之 obsess， 因為咧我終於揾到一個深層清潔面膜係敏感肌可以用啦 ，baby。咁當然你冇敏感都絕對可以用啦。嗱，咁佢入面咧有高嶺土可以吸走毛孔裏面嘅污糟嘢啦，仲有膨潤土，呢個土咧係可以吸走咧皮膚裏面嘅重金屬啦、毒素啦同埋雜質嘅。咁所以咧你敷完之後咧，皮膚咧同埋啲毛孔咧會覺得好乾淨啦，你唔會覺得乾啦 baby。因為咧有時咧嗰啲深層清潔面膜咧搞到好乾啦，搞到龜裂啦，跟住搞到咧你敷緊嘅時間咧你唔可以講嘢啦，因為你一講咧你就會覺得咧巢晒咧同埋咧龜裂。咁呢一個咧係完全冇，係舒服嘅，跟住仲要你過完水之後咧毛孔乾淨晒啦，但係你嘅皮膚係一啲都唔會覺得乾，你會見到皮膚光亮咗啦、白淨咗啦、柔潤咗啦、細緻咗啦，所以咧個效果我係非常非常之滿意。如果你哋都揾緊深層清潔面膜嘅話咧，我係大推嘅呢一個。嗱，繼續都係 skincare。話説啦，我之前咧試新嘢咧就搞到個鼻有啲敏感啦，出咗好多細細粒嘅粒粒啦，跟住有頭嘅喎，跟住咧有少少痕痕地之餘咧，鼻頭呢啲位置咧係甩晒皮。然後我把幾兩把火咧就用咗呢一個組合，用咗1日之後咧就好好多，跟住 continue 咧再用多呢一個2日咧好翻晒。咁呢個組合係乜家科嚟嘅咧？其實佢兩個係冇關係嘅，係單獨嘅產品嚟嘅。我講咗呢一個先啦，就係 Wellmax 嘅磨砂啫喱。呢一款咧係少數咧我用到嘅磨砂產品嚟嘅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敏感大爆發當中咧，我係唔建議你用任何嘅磨砂產品，因為會刺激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好翻到一個程度啦，都穩定啦，咁可以再睇睇嘅。呢個擠咗出嚟咧，佢就係 gel 狀啦，有少少涼涼地嘅，所以好舒服。跟住佢入面咧係有啲好細微、好細微嘅粒子。咁嗰啲粒子係咩咧？
就係竹嘅粉末，咁你想象到啦係幾咁細咧？咁呢個咧仲入到少少毛孔裏邊咧，可以褪走啲污糟嘢出嚟添。嗱，咁一路捽嘅時間咧，一路咧都係涼涼地，所以成件事咧非常之涼浸浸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同埋咧，因為佢粒子非常之幼細啦，咁就算你大力咗咧，都唔會覺得戒嘅。咁一星期呢個咧，我就會用一次。咁嗰日咧，我為咗呢啲鼻嘅位置甩皮咧，咁我就全面捽，跟住咧再喺個鼻位度散完之後咧，跟住就過水。過完水咧，皮膚咧你會見到咧唔乾啦、絲滑啦，因為佢入面有5重玻尿酸啦，都做翻保濕。咁跟住你會 feel 到咧毛孔咧都會係乾淨嘅，因為咧呢個粉末咧就係可以入到少少毛孔裏邊咧褪走啲污糟嘢。咁所以咧我頭先就係話啦，鼻嗰度咧有少少位置咧係出咗粒粒啦，跟住咧有頭嘅。咁我亦都咧喺嗰度散咧褪走啲黑頭之餘咧，仲係褪走埋啲死皮。過完水勁光亮、勁細緻、勁白滑咯，而家摸落係線手嘅 baby。仲要咧，因為佢入面有5重玻尿酸做保濕啊嘛，所以頭先咧好 dry 嗰啲位置咧，而家咧都被補翻濕。呢個性價比好高，人人都啱，男女都啱嚇。我覺得係誰用誰喜歡嗰啲 friend 嚟嘅。磨完衫之後毛孔乾淨咗啦，其實應該跟手敷翻個保濕 mask 嘅，因為咧就會吸收更多係咪？咁但係咧我嗰日冇乜時間，所以咧我就用咗咧 Wellmax 呢一個，就係佢嘅冇香料4重玻尿酸特效保濕舒敏安瓶。佢入面又係有7支呢啲細支嘅玻璃樽安瓶啦。咁用玻璃樽咧就係保持嗰個新鮮度，因為咧嗰啲 ingredients 比較濃縮。呢個咧就冇添加香料，咁所以咧敏感肌非常之適合，就算你醫美之後咧都非常之適合嘅。甚至乎你唔係呢兩種 category， 你純粹係唔中意啲嘢有香味嘅話咧，呢個都非常之適合。佢入面有4重玻尿酸做保濕做飽滿啦，跟住另外有深葉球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幫手咧去做舒緩啦、降敏啦、降紅，跟住另外咧仲有復活草，咁就係做深層保濕啦，跟住抗發炎啦同埋抗氧化。第一晚咧我就用完磨砂之後用佢啦，咁跟住咧第2日起身咧我都好咗80%噶啦。咁但係磨砂唔使日日用噶嘛，咁第2晚咧我就唔用磨砂啦，我就直接咧用佢做精華素啦，跟住搽面霜咧就去瞓覺啦。用到第3晚咧就完全覺得咧皮膚開始回復正常啦，冇覺得 dry 啦，冇再甩皮啦，跟住嗰啲紅啊、咩痕啊、咩粒粒嗰啲位置咧全部冇晒，咁而家咧完全回復正常。所以呢一個咧就唔單止可以做到保濕啦，仲可以做到咧舒緩降敏感同埋抗發炎嘅。嗱咁咧之前我已經拍咗條片㗎啦，我呢度咧就唔詳細咧講點樣用啦。咁我咧就會將嗰條片咧擺埋喺下面嗰度 ，just in case 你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過去望一望嗰條片。好啦，我哋 moving on to makeup 啦。咁我之前咧喺 Threads 嗰度分享過咧，就係嗰條眉毛啦。咁我之前咧就係用 Brow It 泰國品牌，佢唔係唔好用嘅嚇，我用佢嘅眉粉。咁我其實都 hit pan 㗎啦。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咩？佢唔啱色嚇，我一路都係唔啱色。咁但係我買咗唔想嘥啦，同埋我覺得佢都 OK 㗎嘛。咁但係咧見到佢貼皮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我可以買過另外一個，終於都啱翻個顏色啦 ，baby。咁我就走咗去 Kate，咁我就買咗佢嘅眉粉啦。咁又話是真係幾好用喎。我呢個 colour 咧係 EX5，佢有一個咧再深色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我再買深色啲嗰個咧，應該係會似2條蟲咁樣啦。變咗咧，我就 go for EX5。咁嗱，如果咧你係同我一樣咧唔染得頭髮或者你係黑色頭髮嘅話咧，咁其實 EX5咧望落咧就好自然，冇咁惡啦，同埋咧唔會似2條蟲啦。我覺得佢各方面都好，容易畫啦、上色啦、唔飛粉啦、唔易甩啦，跟住個 colour selection very good 啦。咁開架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咧好唔錯嘅。咁如果你哋揾緊眉粉嘅話咧，不妨可以試一試 Case 啦。去到修容嗰個部分啦，咁之前用 Huda Balm 嘅 Bahama Mama 啦，因為唔會再翻咧，所以我都要另覓新歡啦。咁我有一日咧行過就見到 CanMake 有呢啲修容嘅 powder， 咁跟住咧我就試一試，因為咧佢有呢一個咧係帶灰嘅05號色。嗱，點解我要帶灰咧？因為咧如果佢帶啡嘅話咧，上咗我塊面度咧係得個污糟嘅啫 ，looks like 好 muddy， 但係唔係啊嘛，我要係個 shadow baby， 我唔係要 muddy 啊嘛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係一定揀帶灰嘅 colour 嘅。呢一類型咧就差唔多啦，因為上咗塊面度咧，佢就真係咧好似有個影咁樣啦，就唔會咧純粹一撇啡色。咁嗱，我見到個顏色啱咧，而我用落咧我都覺得我係中意嘅。第一，佢唔會過分地上色，因為我好怕啲修容 powder 咧非常之上色，你一畫落去咧，佢2行咁樣咧就變咗阿梅啊 baby， 我哋唔係要嗰
嗰樣嘢，我哋要慢慢嚟，係咪？嗱，咁呢個咧佢唔係唔顯色嘅，但係我覺得恰到好處咧，俾到我去慢慢去標，唔夠再加，唔夠再加，佢唔會一下就好深色。咁呢個我中意啦。跟住第二，我中意佢嘅 colour 啦，因為上咗塊面度咧，真係 cast 到個 shadow， 望落去咧係有翻個影啦，跟住個輪廓會分明啲啦，同埋精緻啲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都係 looking for contour powder， 但係你要帶灰嘅話咧，咁我覺得 Canmake 05號咧呢一個都係一 quite nice 嘅選擇嚟嘅。去到碎粉啊 ，baby， 咁嗱，其實我儲緊唔同嘅碎粉咧，諗住另外拍條片去做分享，到時咧上埋塊面度咧去俾大家參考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仲儲緊當中，同埋我未得閒拍上面嗰個效果住，咁所以咧聽住我講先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from Canable 嘅，其實我買咗一段時間㗎啦，我覺得係非常非常之好用嚇，越用越中意嗰啲 friend 嚟嘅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咧去望一望。咁佢呢度有個網紗啦，跟住 comes with a pop 啦，其實你攞粉嘅時間咧大概會是這樣的，唔平均㗎嘛。咁個 trick 咧就係對接。搓一搓先至拍上你嘅皮膚嗰度嚇，咁我而家唔拍落塊面度啦嚇，我拍上隻手度俾大家望下啦，佢係冇色嘅。你見到啦，係少少白咗嘅啫，咁但係上塊面度咧，你有 foundation 去晾咧係 OK 嘅，同埋頭先我講嘅份量咧，二次係比較多咗少少。咁但係 anyway， 拍咗上塊面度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，佢唔會乾嘅，因為我乾肌咧好明顯嘅。如果乾咧，我個眼底咧會開始起格仔紋啦，同埋嗰啲紋咧會明顯咗。呢一個咧拍完上塊面度咧，或者皮膚度咧係唔會乾咗嘅。大家見到咧，就算份量多咗咧，都冇出乾紋嘅，一樣咧望落去咧係好有嗰種咧絨布嗰啲 feel 嘅，好似嗰啲天鵝絨嗰啲 feel 嘅，咁係好細緻啦個皮膚，跟住咧望落咧好似好嫩滑咁樣啦，咁係我哋想要嘅嘢嚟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咧呢一個咧就係我每次用喺塊面度嘅時間咧，我就覺得 nice 喎嚇，因為佢係霧面嘅狀態啦，佢冇閃粉，唔會令到啲毛孔更加明顯啦，仲會成個皮膚望落去咧係好細緻啦，好 nice 啦，好似一啲 BB 嘅皮膚一樣，我感覺佢就唔太控油嘅，因為我哋咁潮濕咧，我出街都一定有油嘅。我覺得佢冇將我嘅油量減少同埋延遲嚇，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 咧，我好 enjoy 佢喺我塊面嗰種感覺啦，同埋嗰個 finish。如果你都想嗰個碎粉令到你皮膚細緻幼滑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去 Canable 望下。化妝掃呢條咧係 Make Up Forever 嘅156化妝掃，佢個名叫做 Wavy。咁呢一個咧係我揾咗好一段時間咧想要嘅化妝掃，我就係想要呢一類型嘅頭，攞嚟做咩咧？重點地咧上胭脂。咁但係我發現咧，原來呢個頭咧唔係好多品牌有嘅喎嚇，我揾下去到 Make Up Forever 咧，我先至見到嘅。咁嗱 ，Make Up Forever 嘅掃咧係 high quality 嘅，我之前咧都有好幾支，咁我亦都係好 enjoy 嘅，毛質非常之好啦，找粉能力強啦，亦都係上色啦，亦都係唔會使到咧甩晒毛啊，岩巉好鞋嘅，亦都唔會吉面嘅，所以 Make Up Forever 嘅掃咧絕對係可以放心。咁但係只不過你係揀邊一支咁解嘅啫。咁呢一支咧我自己中意愛嚟咧就係做胭脂啦。咁點完個顏色之後咧就印喺呢個位置啦，跟住咧再少少 blend 去後面嗰度啦。咁我覺得重點上色嚟講咧，呢一個係非常之好，因為你點完啲胭脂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將佢平擺喺你想要嗰個位置嗰度咧，就去加強嗰個顏色啦。甚至乎有時咧，我係會用呢啲掃咧去掃咗一個比較大範圍嘅顏色先，跟住咧想加個層次感嘅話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咧點同一個嘅胭脂，跟住再喺呢個位置咧度做加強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就覺得越用越好用，一定要同你哋分享下。最尾一支大愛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難買嘅一個大愛嚟嘅，就係 Muji 嘅洗手液啊 ，baby！ 嗰次都係 pat 撞棍咧先至買得到咋嚇，我唔知而家有冇易買咗啦。嗱，但係咧我都唔係買到佢最 hot 嗰一個氣味嘅，我都係淨係買到佢依蘭 and Orleans。咁佢最 hot 嗰個氣味咧係唔知咩木咁樣啦，跟住就話同 Aesop 咧嗰一支咧好似係平替版啊，各樣。咁先唔好理佢係咪平替先啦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咧顏值又高又好用嚇，洗完對手唔會覺得好乾嘅，同埋嗰個氣味好舒服啦，因為係 properly 精油嗰啲 friend 嗰啲味道啦。你洗嘅時間咧，佢係香到咧你聞得到啦，跟住你亦都好 relax 啦，跟住洗完之後咧對手咧唔會係奇乾。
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先姑勿論佢係唔係 Aesop 嘅平價啦，但係咧，如果佢自己嚟講咧，都係非常非常之好用，同埋咧你用完之後咧，仲可以買 refill 嘅包裝咧，倒翻落去個樽就可以啦。我唔記得佢有2定3個味道啦。咁總之咧，如果你經過 Muji 你見到嘅話咧，唔好講，立咗一支先嚇，跟住翻屋企慢慢用，用完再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。好啦，話咁快同大家分享完畢啦，唔知今條片有冇燒到你？如果燒到你嘅話，老規矩喺樓下俾火 emoji 我，等我知道咧我燒到你了，話埋俾我聽咧，究竟我燒到你啲咩喎？好啦，我哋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